一石多景，我行上去就影俾大家睇個象拔一個碼頭嚇。哎呀哎呀，出太陽咯！哇，冇義氣啊！嗰兩個馬騮啊，唔等喎。哦，嚇？係啊！哇，停啦！靚，一石多景，再上返嚟，咁就攝影師企喺度，model喺呢度。落去下邊就係碼頭，呢邊係一個人。最值錢，今日大收穫。冇嘈我，你個執街城，嘿，呢個角度又有碌，擴大先，大碌嘢，咁咯，呢個角度。回頭一望。